賽事啦，有 HHFC 咧對住錦盛足球啊。咁先開波就係黑衫黑褲嘅 HHFC 啊，咁 stand for 呢個 Happy Hour 嘅，就對住呢個錦盛足球啊。咁啊，錦盛足球嗰邊咧就有教練啦，而家入股咗 J3 球隊嘅歐聰啊。咁至於 Happy Hour FC 嗰邊咧，亦都有港超聯球員做教練嘅，咁就係嚟自高力北區嘅黃俊浩做教練啊。咁啊，雙方咧喺第一輪嘅賽事都完成咗㗎啦，暫時都係踢咗一場波嘅啫。咁啊，今年個 Champions Free League 就由級變成呢啦，呢度整腳射門先啊！大省眾人猜翻住去到後邊先啊，贊師傅攞唔到㗎。呢度阿鐘攞到過咗關，可以起板㗎啦，中籠啊呢下，波俾對方門將阿 Curry 啊，真係成隻貓咁樣飛起，接實咗。呢度開波早段咧，錦盛足球就打得幾進取㗎。呢度孭住個位先，回翻俾阿鐘，轉到右手邊啊！呢度再猜下先。呢度攞唔到，睇下 HHFC 打唔打到個反擊啦。咁啊，12號阿 Nick 呢度喺邊線咧，架個球都搏唔到啊！咁你要等翻個架個球出嚟先。轉到過嚟啦，揾到阿鐘啊！咁啊就應該係個左閘位啊，阿鐘俾到翻過嚟隊長阿 Rocky 啊喺度啊，再俾阿鐘左腳諗住分到最右邊啊，想俾阿 Yuki 就俾唔成啦。咁啊 Happy Hour 隊嘅阿鐘咧就可以等翻個架球先啦。咁所以兩邊咧都係揾咗阿鐘啊去打左閘位嘅，放個高波埋到嚟。咁啊 Baby John 就幾輕鬆嘅呢下接得。咁啊 Happy Hour FC 咧上一輪嘅聯賽啊就僅僅0-1輸咗俾 JFFC 嘅啫。咁當然打咗一場就嗰個參考性又唔算話好高。呢度 Rocky 過得靚喎，引球推進諗住再向前彈，就過唔到對方嘅哥頓啊。你要用翻住個波先啊，阿 Nick 分到過去左手邊啊。Happy Hour FC 係猜住先 ，Curry 呢度忍住動力俾到過嚟，哥頓想打翻撞牆，贊師傅啊，揦到㗎啦！呢下第一時間做個射門啊！射門啊，37號嘅阿温啊，咁啊波衫就印住個 temperature 啊，咁非常之好型嘅。我見到贊師傅咧踢七人賽就會褪喺中間啲，11人咧佢係多數就挨邊踢嘅。Curry 又開翻個龍門球就過唔到贊師傅。第一時間就中咗對方一下呢 tackle 啊！咁啊都慘叫咗聲，但係好快起翻身嘅。佢又想射波，對方又想擋一擋佢，意外地有下呢 tackle 中咗嘅。咁打罰球邊個處理啦？禁區頂對出大約3-4碼位置到啊！咁啊，贊師傅動咗喺度，隊長嘅 Rocky 亦都喺度啊！咁啊，贊師傅睇嚟自己搏啊，自己射喎 ，Rocky 都行開咗啦。贊師傅抽到埋去就俾對方嘅守衞封到啊，唔中目標嘅。咁當然對方守衞唔封的話，呢下回傳就爭少少。Baby John 放翻出嚟先，阿鐘彈翻埋中間，對方嘅 Angel 啊，95號嘅 Angel 咧就將個波頂翻俾 Baby John 先。暫時開波早段咧都係錦盛足球咧佔據住個主動㗎，呢下想揀過唔到，咁但係 Rocky 身位贏啊，有少少甩咗腳㗎呢度，真係俾對方逼啦，呢度埋到嚟第一時間搞掂咯喎！嚟自 Happy Hour FC 嘅 Nick 啊，12號嘅 Nick 醒目啊，即刻揾鏡頭啊！咁就呢個波係 Happy Hour FC 咧今季嘅第一個入波嚟㗎，咁成功逼到對方後防嘅有失誤啦，後邊用波就用多咗少少，咁啊兩個一逼就逼甩咗啦。Yuki 呢度帶住個波俾到上嚟，中鋒攞到 set 到後邊，贊師傅控咗右腳位順晒呢度唔中籠啊，省中人啊，慘啊！半單刀機會嚟㗎啦呢一下，咁啊中鋒打落去都打得好靚啊！阿温嗰下二傳做得幾好㗎，呢個 Curry 一擒就擒實晒，打唔打個快先？
但係好好定住先啦。咁雖然七人賽啊，咁但係亦都係有呢個8秒嘅規例嘅。咁今季呢個 Champions Free League 咧就有15隊波參與啊，就會踢單循環嘅賽事。咁啊，每隊就有14場嘅比賽要踢嘅。咁呢一刻就雙方都係第2場波啫，就1/7到踢咗。大手抌到埋嚟啊！呢家頂中㗎，講緊阿 Andrew 啊頂中㗎，咁但係就唔中目標。始終場勢咧都幾多手榴彈戰術嘅可以用到。咁啊 ，Baby John 啊開翻個短線揾到阿鐘 ，Rocky 長波放到上嚟就過唔到哥頓啊！呢度阿 Nick 啱啱嘅入球功臣，用翻個波先啦，都係俾翻阿鐘 Happy Hour 嘅阿鐘。咁雙方嘅左閘都有阿鐘喺度啊！呢度再猜，贊師傅截到嘅，回翻後邊俾阿鐘。因為球證啊見冇得益啊，所以都吹翻個犯規啦，個波向咗後。咁啊，嗰邊歐聰就話知道場波好緊要，但係唔係世界盃啊，唔使咁樣落腳喎。阿鐘向住龍門飛埋去，阿 Curry 唔敢接啊呢下，贊師傅補多下，亦都高出，咁射咗龍門後邊嘅啫。咁見到形勢咧，感性足球係贏晒㗎，形勢上。咁但係咧，而家一刻領先1-0嘅咧係 Happy Hour 啊！咁憑住阿 Nick 就逼甩對方嘅腳下球 ，Curry 大腳放翻上去，呢下可以直接將個波流出界啦。咁當然啦，可能睇波嘅球迷就奇怪點解今晚唔係阿信文喺度講波啊？因為信文就有要事在身，就換咗小弟阿 Ivan 咧嚟頂更嘅。咁如果你係信文嘅 fans 就唔好意思先啦。呢度差咗波出界先啊 ！Happy Hour 嘅界球嚟嘅，咁啊哥頓去處理。咁睇下會唔會又係手榴彈轟入去啦？啱啱球場入邊就有2個皮球啊，咁所以要用翻本身嗰個足球。咁啊哥頓就抹翻乾個波先，揼個短喎。呢一下 Andrew 就轉身俾對方查禍咗嘅，哥頓回翻後邊 Curry 都係大腳啦，寧願 Rocky 頭槌頂翻過嚟，暫時就未攞得定個波嚟踢住。咁當然 Happy Hour 唔介意㗎，始終領先緊呢一刻。阿鐘再抌到上嚟咁，但係中鋒都攞唔到呢下。咁再嚟到呢邊就係感性足球嘅阿鐘啦，呢下心急咗啲啊！想俾阿贊師傅用翻個波，但係就大力咗。又係哥頓去處理啦個界球，手力係幾唔錯啊哥頓。抌翻上前，阿 Nick 射翻後 ，keep 住都係呢個位置有界球啊！阿溫就逼甩咗。咁變到感性足球嗰邊咧，就阿溫就似係一個正前鋒嘅角色啊！再抌翻上嚟，再轉身 ，Baby John 就唔接得啊！個波未入禁區，咁啊非常之好型啊 ！Baby John 染咗一頭嘅金毛，入呢度又上去先啦，似係開場啊！再遲少少個彎係啦 ，Baby John 中間贊師傅就將個波停翻過去俾 Yuki 先。鬥翻上嚟，咁但係亦都用唔到個波住。咁啊11號嘅阿 Shin 啊，咁波衫後邊咧就印咗 Sinigi 嘅，即係同而家港隊啊踢緊上海申花嘅陳俊一呢個名字係一樣啊，都係 Sinigi。再抌上去，過唔到阿鐘，應該就要個界球算啦。阿哥頓，咁始終今日都落咗場雨啊，咁所以地下都跣嘅，見到。鬥落去啦！引你係鬥快揾個 second 波，都係佢喎，哥頓幾多波掂喎？但係就分唔到俾阿 Nick 啊 ！Yuki 立得翻個波 ，Yuki 再放過唔到對方嘅守衞都係，咁呢邊立到個波啊，想自己去㗎，咁但係 Marco 就心急咗，將波踢咗出界。
Marco 嘅身形啊嘛，都好多時要同對方嘅正中堅阿 Rocky 咧正面交鋒啊。即係對方一猜波咧，就好多時會見到第一點去逼咧，就係阿 Marco 啊。Baby John 放翻上嚟，咁都係 Happy Hour 頂贏喎，頂贏係94號 Alan 啊。呢度再立得翻，都做到個解圍喎。咁啊靠阿 Marco 去冚啦。一個用身形揾食嘅前鋒，真係俾佢冚到，吸到一下，呢下買到嚟，跣住佢就粗野咗少少啊！呢下咁啊攞咗黃牌啊 ，Marco 球證都出示黃牌啦，虛勢係狼咗少少嘅呢下的而且確。咁啊對方 Yuki 解完圍之後都中咗 Marco 一腳㗎，咁都惹嚟感性足球後備席嘅不滿啊！咁就畫面外就歐聰亦都同對方嘅球員講緊，認為對方嘅落腳咧就粗野咗少少。咁啊最緊要冇乜事啊！見到阿 Yuki 都起翻身㗎啦，最緊要唔好受傷啊！比賽即將重開翻㗎啦！陳師傅回翻板先，冇咗。陳師傅轉到身，但係再分咧就分咗俾對方嘅哥頓喎，想再彈俾 Marco 都彈唔到啊！呢一下。咁啊，感性足球喺佢哋嘅 IG 都打咗佢哋嘅宗旨啊！感性就第一，食水啊第二，足球啊擺第三嘅啫。陳師傅呢下過得靚啊！推到埋中路位置，分到過右邊，有少少唔夠力啊！咁但係見到 Yuki 一控咧，控離咗身 ，Curry 可以接翻個波先啦。Curry 抌出嚟幾行嘅個波，但係就唔到自己隊友嘅身上。Rocky 一嘢劏到上嚟，阿 Shin 啊攞唔到啊！咁 Rocky 呢下就冚贏咗 Marco， 阿鐘再放就兩個隊友企喺同一點啊！佢又想俾阿 Shin 嘅，咁但係就贊師傅咧中間唔為意加多咗腳，可惜啲啦。因為本身就企得好近歐聰嗰邊咧，聽到歐聰就話換對釘鞋落去踢喎，要可能拍線啊，着咗碎釘。Marco 一路孭住身位，想打板後抽㗎，都係 Marco 攞得翻個波，咁啊 Shin 截到。呢下溫回到俾贊師傅可以起板㗎啦，冇人埋嚟推多咗下㗎，咁啊嘥咗啦。如果推到第一下起到板咧，可能個結果會唔同啲。咁啊呢下就球證吹罰咗贊師傅犯規啊！踢到阿 Nick 嘅腳尾啊！咁啊換人啦，感性足球。講緊9號嘅 Kiko 啦。咁啊，仲有14號嘅 Yansu 都入埋嚟啊！阿優少入埋嚟啦，14號嘅優少。開翻個罰球，直射埋去咧，亦都係唔中目標。咁啊，收起咗阿 Shin 啦，亦都收起咗阿溫嘅。要個波放翻去小禁區度開啊！咁睇下轉一轉前線嘅打法會唔會唔同啲啦？見到感性足球咧，就將兩個前鋒咧拉到去最頂啊！務求令到中間咧多啲位可以猜下波。Baby John 再翻過嚟，阿鐘可以推下先啊！有空位㗎佢，過咗關可以出㗎啦！左腳出到埋嚟都係過唔到對方嘅守衞啊 ！Alan 解到圍㗎 Alan。我見到就如果真係有控球率嘅統計咧，感性足球係肯定係佔大多數㗎啦。都係手榴彈啦，轟到埋去，咁啊過唔到人溺啊！但係左邊轟完又可以到右邊轟咯喎。右邊抌到埋嚟，呢下頂唔晒個波，睇下邊個揾波快啦，頂翻埋嚟中間啊！
加多下鐘咧，可能右腳就爭咁啲啦。呢下反應唔切，射高咗㗎個波。見到錦盛足球兩個換人咧，都係喺前鋒嘅位置度換人啊！阿邱少啦，同埋 Kiko 就類似個雙箭頭嘅形式，仲要拉得好頂好邊下嘅。Curry 彈翻上嚟就應該出界啦，係咪咧？繼續好嘢 ，OK。咁啊，另外一邊 Happy Hour 都換咗人啦 ，Lucas 亦都入咗嚟啊，收起咗有黃牌在身嘅 Marco， 阿 Nick 頂翻出界先啊！呢下再回就心急咗啲。咁都係 Happy Hour 嘅界外球啊！咁啊，嘉銘都入咗嚟㗎啦 ，Happy Hour 嘅6號啊！嘉銘上到嚟右副位想再出就過唔到 Rocky 㗎。呢下第一下咧 ，Kiko 攞得唔算太順，焗住回後啊！呢下再分到嚟咧，就阿鐘啊未走到啊，有啲心急㗎，幾下嘅用波都。嘉銘界外球好多時都係佢抌啊！呢下再逼 Allen 亞贏咗嘅。呢下鐘上到嚟幫手，兩個夾一個夾贏咗，分到過嚟 Kiko 要出㗎啦，省中人啊，都係省中阿 Nick。個波去翻阿鐘腳下，右腳再射都係省中阿 Nick 喎。阿 Nick 就封咗2下㗎啦，連續。咁啊，錦盛足球呢邊咧就有個角球啊，可以進攻嘅左路有3個球員喺禁區入邊嘅。咁啊 Happy Hour 就講緊除咗一個前鋒之外咧，其餘嘅場區球員都翻晒入去㗎啦。咁啊 Happy Hour 嗰邊都換咗人㗎啦，阿軒啦、嘉銘啦、Lucas 都入咗嚟㗎啦。Lucas 47號就係佢啦，想回俾阿 Nick 回唔到㗎，都係俾鄭師傅打咗荷包，穿埋個大細啊！阿鐘 Rocky 再放長波出咗界，有少少急嘅呢下。呢度阿軒第一下攞咧，對方好快殺到，咁 Kiko 就漏出界啦，要個界外球 OK 啦。我等翻後邊俾阿 Rocky 先，呢下阿樂 Rocky 攞定咗，自己引球推進先啦。揾到阿鐘有啲空位可以右腳射啊，對方好快拍到，都係省中阿嘉銘㗎。咁啊，嘉銘幾下入到嚟咧，啲風波都幾準確嘅。咁都係手榴彈啦。阿鐘去抌，好入 Curry 打晒呢下，可以做埋反擊喎。阿 Nick 1對1， Rocky 第一下中晒個波，好清脆嘅。咁都係阿嘉銘去抌啊。咁見到 Happy Hour 咧，前場又唔係擺好多球員嘅。咁都係得阿 Lucas 啦，同阿軒去哨。因為啱啱踢下有個波碌翻入場啊，開翻個 drop 先。阿鐘上半場幾多波掂㗎？都幾挨左路踢嘅，見到錦盛足球。分到過嚟，後邊入睇家樂，88號啊，係個右閘位置。Rocky 打一板中間，邱少。身形上就始終瘦削啲啊，邱少。咁但係呢下咧，對方係犯規嚟㗎，踢到腳尾，又有罰球機會，都係俾盞師傅去搞喎。擺咗個波，佢啊負責擺波，佢一讓俾阿 Rocky 啊。Rocky 睇落就再重炮啲嘅，亦都係錦盛足球嘅隊長啊 ，Rocky。俾賺師傅中籠㗎呢下，射得正嗰啲，咁啊 Curry 就接實啦可以。咁 Curry 個手力就幾唔錯啊，就係講助跑唔使好多咧，就咁揈一揈個手腕已經抌到好遠。咁
咁係令到咧 Happy Hour 咧可以多一個嘅進攻嘅方法，因為佢哋今日都幾明顯就打穩手突擊㗎啦，即係務求將個波咧盡量放喺前場多啲。暫時上半場嘅發展咧，佢哋都係做防守多啲㗎。諗到過嚟都係過唔到阿鐘。咁啊 ，Curry 都提一提喎，就提一提阿軒咧要抹一抹個波先，因為的而且確比較跣啲。再抌到埋嚟 ，Baby John 單手打翻出嚟，阿樂揾到賺師傅，咁但個波落咗喺 Nick 腳下㗎，打個後抽，阿軒可以射㗎啦，腳趾尾一拉啊，搏到個角球啊應該，加球嚟㗎，又可以抌多次手榴彈啦。咁上半場都應該進入差唔多完嗰啲時間㗎啦，就尾啲，因為一定要用翻比賽嗰個用波啊，就唔可以中途換波。阿軒抌到埋嚟 ，Lucas 想打個倒掛㗎，位置又唔係好啱啊。陳師傅放到過嚟，阿樂3打2，點處理？射到埋嚟唔中目標啊，慘啊呢下！因為幾難得感性足球咧，有下反擊係可以人多打人少㗎。講緊呢個上半場，咁但係就可惜啲啦。呢下3打2就唔中籠啊 ！Curry 開翻上嚟都係阿鐘贏啊！阿鐘上半場無論進攻定防守個參與度都好高。阿樂啱啱反擊就有機會衝到最前嗰點啊！等翻後邊俾阿 Rocky 先啦。咁啊 Happy Hour 嗰邊咧，阿 Lucas 就舉手話要換人啊。應該可能啱啱打到啩，整親下個膊頭㗎。呢下放個過頭，靚波嚟㗎。但係 Kiko 頂中咗，但係就頂唔應個波，慘啲，唔中目標嘅。咁啊 Lucas 就要換出啦，換入5號嘅球員先嚇。換入5號嘅 Colin 啦，都係阿鐘頂贏喎呢度。咁就 Lucas 嗰邊應該係個膊頭整親，睇翻畫面外就應該揞住個膊頭位。阿軒呢度過唔過得晒咧？過唔到阿樂啊！阿樂入到嚟打個右閘幾稱職嘅，有笑。呢下同阿 Allen 大鬥法啊！嗱，最後就係 Happy Hour 嘅架球嚟啫。咁上半場就聽翻啱啱場邊球先講，得翻2分鐘到嘅啫。Kiko 向前一鬥，優少轉埋身可以起板㗎啦，都係過唔到出形快嘅 Curry 啊！呢下講緊身形上佢唔係最着數㗎，咁但係食住個位轉身做埋個射門，個動作好連貫嘅。都係個幾黃金嘅機會，見到感性足球啲攻勢越嚟越近磅㗎啦，都係阿鐘抌喎。陳師傅第一時間射到個地波，省中人入網。咁啊，上半場尾段，陳師傅就幫感性足球咧追成1-1平手啊！做翻個佢嘅愛隊阿仙奴前鋒約基利斯嗰個慶祝動作喎。幾關鍵㗎呢個追平嘅時間，追成1-1平手係幾緊要㗎。上半場嘅尾段，起碼可以令到下半場嗰個部署上可以舒服啲嘅。咁但係大前提係要唔好俾對方又領先翻啊！阿 Nick 左副位再拖唔晒呢下 ，Rocky 一路推住先，1架3打3就決定慢咗少少，咁啊俾阿 Colin 打咗個荷包。阿 Nick都幾係 Happy Hour 嘅一個進攻大佬啊！見到佢，即係前中後都會見到佢喺度參與㗎。阿鐘等翻上嚟，呢下解圍踢唔中㗎，冇彩 Allen 就冇再留啊！咁啊繼續都係 Happy Hour 嘅加球啊！左近住左肩個鐘啊！一路鐘多謝。鐘條係後柱。睇我啊！要踢大啊！我出去。
咁有翻個架球啦，咁個手榴彈入去先 ，Colin 停到個波就將個架球嗰個抌嘅位置咧不斷地向前啊，接近最後一擊㗎啦，上半場阿軒去抌啊，再抌到埋嚟都係阿中跳贏，上半場都結束㗎啦，咁啊雙方踢成1-1平手啊。Happy Hour 就憑住阿 Nick 嘅入波啦，感性足球就有贊師傅上半場尾段追成平手。呢個時候咧，我哋休息5分鐘先，咁啊5分鐘之後再同大家睇下半場嘅比賽。好，開咗咪。好，咁啊，下半場嘅比賽啊，即將展開㗎啦。呢場 Champions Free League 聯賽嘅賽事，由黑衫黑褲嘅 Happy Hour 咧對住紅衫黑褲嘅感性足球啊。上半場兩隊踢成1-1平手嘅。咁講緊就係 Happy Hour 就憑住阿 Nick 啦，12號嘅球員啊，先開紀錄，就成功逼到對方嘅一啲傳控上嘅失誤啦。咁嚟到下半場咧，就
去上半場嘅尾段咧，錦盛足球就憑住贊師傅啦，禁區頂嘅射門省眾人嘅情況下就追平嘅。嗰個追平緊要啊！咁半場都有啲換人調動啊，錦盛足球嗰邊就 Y 文入嚟打籠啦，就收起咗 Baby John。咁仲有就係89號啦，咁教練兼球員啊歐陽耀聰咧，亦都落場咯喎。好，3 keep 啊！3 keep 啊！咁見到就將阿贊師傅咧上半場咧中場嘅佢咧推前一格打個前鋒，拍咗 Kiko 啊！咁好多一開波都係會將個波抽走先㗎啦，以免猜波俾對方逼甩啊！咁上半場就 Happy Hour 嗰邊就有球員受傷嘅，講緊阿 Lucas 就應該打倒掛嗰陣受傷。Curry 上半場其實佢都好多嘅撲救嘅，因為始終就錦盛足球嗰邊呢個射門次數的而且確係多啲。等翻俾阿鐘先啦，你下 Happy Hour就未咁快逼住㗎。見到歐聰攞住個波咧，阿 Nick 都開始即刻上嚟逼啦，咁啊好淡定啊！呢一分到過嚟，阿樂猜到過嚟中間，都係阿 Nick 翻嚟包翻，贊師傅分到過去左手邊，歐聰阿樂想第一時間打咁，但係前鋒啊行開咗啊 Kiko Curry 再抌歐聰已經遮晒條線。當然啦，今季就有分嘅球員就唔踢得㗎。但係歐聰就喺澳門嗰邊有註冊啫，香港本地佢係冇註冊嘅，所以佢係可以落場啊。再猜到過嚟，阿樂，贊師傅控完之後要修正黑翻嘅，回翻後歐聰都喺度，咁啊繼續都係着佢最signature嘅波衫號碼89號嘅波衫，歐聰俾咗過嚟 Y 文，歐聰。再有拆穿阿 Nick 逼甩咗，做埋個射門 ，Y 文救到之後咧就向底線嗰邊飛啊！又係佢喎，阿 Nick 喎，幾下逼甩對方嘅猜傳㗎啦喎，阿 Nick。今次啊成功博咗個角球翻嚟。咁見到就係 Happy Hour 嗰邊咧刻意放錦盛足球猜幾板，先至等到救人先至上去逼嘅。上半場成功過一次，今次咧就成功第2次啊，做到射門，爭在未入到波啫。舉起雙手啊！開地波俾歐聰截到，可以打個快攻嘅，但係第一下推唔順啊！對方亦都好快到，即係始終知道歐聰咧都對佢有幾嚴密嘅看管嘅。啱啱就 Andrew 跟到歐聰就實一實。歐聰，阿 Nick 就封住歐聰嘅傳球路線啫，就唔會去搶佢腳下球啊，因為一標佢啊驚俾佢過。阿樂分到過嚟 Rocky， 分到過醉咗，阿鐘打上去俾 Kiko 咧，對方都包到啊。咁講緊 Happy Hour 都收得好後嘅個防線，收到去接近大禁區嘅位置，呢下想再拖都係阿 Nick 截到。一下解到圍之後咧，繼續係 Happy Hour 嘅教球啊！馬軒都叫啲隊友入晒去啦。個波抌得高嘅，咁但係自己隊友話唔到啊！波連依家先埋去逼阿鐘，避過咗第一個。歐聰，再放個長波黐到落嚟嘅，贊師傅分翻後邊，阿樂。位到啦！呢下一泵咧就應該係少少撞背脊啊！球證認為 Andrew 係撞落個背脊度，就唔係膊頭撞膊頭，咁所以就吹罰咗佢嘅。罰球就歐聰入咗嚟，一定係佢搞㗎啦。咁 Happy Hour 都不敢怠慢啊，就排3個人個人牆啊！歐聰。直射，好彩啊 ！Allen 封一封，減慢咗個波嘅速度，咁所以 Curry 亦都飛得中呢下一線，哎呀！呢 Andrew 就自己失咗平衡嘅，佢失咗平衡之後咧就先至撞跌咗對方嘅 Rocky 啊！咁但係 Colin 呢下線得靚嘅，幾危險㗎個位置。Rocky
再分翻過嚟啊，阿樂。咁上半場中段就已經入咗嚟打個右閘位啦，但係一猜失咗都係阿 Nick 截到啊！阿 Nick 今日都幾次截甩感性足球嘅傳控㗎啦。咁你阿球證都覺得阿 Nick 係蓄意踢走個波，咁所以就同佢做個口頭警告先。阿鐘，一個參與度好高嘅球員啦，阿鐘，攻守兩邊都見佢嘅。咁 Curry 呢邊就可以開翻個龍門球先啦。Happy Hour 都幾靠咧，阿 Nick 喺前場做到啲逼搶，然後做射門㗎。Curry 都係長波，呢下唔留得㗎，中大頂高咗個波啫，見高唔見遠啊！但係對方 Andrew 亦都攞唔定個波，混戰比較多㗎。暫時下半場開波頭段，未算話有邊一邊咧攞到個好明顯嘅優勢啊！感性足球想嘗試猜波，但係幾下都斷纜。試下長波睇下點啦。呢下有少少誤會嘅，我做翻個解圍都冇乜問題啦。阿哥頓，下半場嘅戰況就幾膠着嘅，坦白講。咁呢邊啊，佢執波。上場 Happy Hour 咧就僅輸0-1輸俾 JFFC 嘅啫。咁睇到佢哋防守上都幾硬淨嘅。翻過嚟，阿軒刺到落嚟，中場整個遠射中籠㗎。即係如果 Wyman 就有瞌眼瞓的話咧，可能都會導致幾危險。但係就冇瞌眼瞓啊 Wyman。射門角度都正宗啲，歐聰幾個球員去懟佢㗎啦。有好多時懟佢咧都係遮佢嘅傳球路線啊！阿樂唔俾個波出界，再向前個波有倒勢未出界嘅。咁啊 Marco 講緊入到嚟咧就諗住壓住個身位，但係俾對方泵一泵咧個波掂一掂之後亦都出咗界。歐聰再放 Kiko 攞唔到個身位停個波落嚟啊！阿鐘上嚟幫手，咁但係軒爾1敵2咧都冇乜點下風嘅。歐聰 Rocky 直接分到右邊，阿樂有啲空間㗎，可以推下先。再分到個左邊揾到阿鐘，第一時間再猜 Curry 出晒嚟呢一下。其實連續幾下第一時間幾好睇㗎，咁但係 Curry 咧就嗰下個反應夠快，即係當自己清道夫咁打㗎啦，就遮住對方嘅傳球路線啊。Rocky 咁聽到就 Happy Hour 後場好大聲嗌出嚟啦，就話遮佢線 OK 啊，就唔介意佢掂住個波，最緊要遮到佢條線。咁呢下哥頓都幫到手嘅，起碼做到個解圍先。歐聰假球都等埋，贊師傅頭槌，你係一路壓住個位先，歐聰。問翻贊師傅，一下短兵相接之後咧，就做下傳中。咁呢下比賽就要暫停先嚇，因為就上半場嘅 Lucas 整親咧，就要有白車到場嘅。咁呢個時間我哋都係啦，比賽短暫會停頓㗎，就等白車就係啦，送咗阿 Lucas 去最近嘅醫院先。希望冇乜事，早日康復啊 Lucas， 所以應該就係上半場打倒掛嗰下咧，整親個膊頭嘅。好 ready 啊！應跟咗佢嗰邊封晒咧，要揾個中場過去補啊！集中啦 ！ready 啊 ！ready 啊！好衰！咁球證呢刻就會俾比賽重開翻先，係啦，因為最主要等嗰個急救嘅床咧。去通過個場地咧，去揾到阿 Lucas 先，咁先開翻個 drop ball 啦。Curry 一個手力非常之唔錯嘅門將，等俾阿 Marco 咧，咁但係 Marco 將個波射唔到力啊，所以一控就出咗界。你前面有個咧，唔敢掟得太低啊！你未開㗎？
咁 Yuki 翻嚟打個右閘啦。咁上半場佢都係踢右閘先嘅。歐聰再放高波，又係 Curry 接晒。其實 Curry 今日表現都好突出嘅，做咗好多嘅撲救，其實都幾靠佢嘅。一加埋佢手力好咧，起碼將個波一抌可以去到對方禁區位置。咁啊，仲同佢都有啲碰撞啦，同阿 Curry。咁先開發罰球先啦。Curry 再放到上嚟，都係阿中跳型嘅。李亞軒拍咗 Q 嘅，贊師傅快抌揾到歐聰，歐聰俾翻贊師傅。咁但係咁啱個波去咗兩隻腳中間，嘥咗。如果唔係，本身可以係一個幾好嘅快攻機會。阿軒抌翻上去，過唔到歐聰個頭。解唔到，為贊師傅第一時間 Curry 撲到㗎。雖則就好似撲唔到呢個波個線路咧，就唔似會飛去龍門咁，但係好快開翻個短咯喎。歐聰再速，去咗網頂啊！咁見到歐聰入咗嚟咧，就明顯帶生咗成個感性足球嘅進攻嘅，即係當然好多時都要經佢發板啊。基本上 Curry 一定係開長波㗎啦。呢下中個波嘅。你阿 Shin 又入翻嚟㗎啦喎，呢邊感性足球嗰邊啊，11號嘅 Shin， 背脊個名咧就印住 Shinji， 都係手榴彈，阿鐘就頂高咗，歪文接晒，冇辦法啦，自己有殺錯良民都要㗎啦，因為禁區入邊 keeper 就大晒㗎，等翻過嚟 Yuki， 晒翻俾 Rocky 先，歐聰現咗身嘅。Rocky 再分到過嚟俾到阿鐘，歐聰帶動住成個攻勢嘅發展啊！揾到 Yuki 可以做個射門啊！右腳一控，左腳一射，咁但都係省中對方球員啊！見到歐聰都提佢啊，第一下就做射門會多啲空位，因為控咗下咧，就係正正嗰1-2秒對方已經翻到。歐聰俾到 Rocky。見到 Happy Hour 遮線都幾密嘅，呢下力又係佢打咗荷包，再推歐聰勤力啊，自己追翻，但係 set 橫咧呢下就 Andrew 偷到個波，咁啊將個波射咗出街添。因為個波出咗去咧，就要俾球證 check 翻波先至可以重開嘅比賽。個門將歪文可以開翻個波啦，歐聰。入到嚟之後，佢嘅參與度好高。Yuki 可以推前，推大步咗啲嘅，但師傅 set 翻俾佢，都係再控咗下先做射門啊！變相個波控死咗咧，射門嘅力度亦都唔會太大。你又再抌翻上嚟 ，Andrew， 你話佢想打後抽啊，踢中咗阿 Yuki 嘅。咁球證都睇一睇 ，Andrew 要睇一睇㗎。咁啊，意外嚟嘅。咁就 Happy Hour 要再做換人啦。咁啊收起今日表現好好嘅 Nick 啊，可以講埋先。好多遮線都係靠佢㗎。咁就阿嘉銘都入嚟啦，上半場入嚟啊，打個右閘㗎嘉銘。咁呢個時間都係啦，俾個救護床離開翻現場先啦。見到 Lucas 就包紮咗個左邊膊頭嘅，咁見到自行步行到出球場㗎。咁啊，佢又唔係同對方有碰撞受傷啊，就應該上半場自己打倒掛嗰下受傷。比賽即將重開㗎啦，歐聰俾翻 Rocky， 個進攻線就越推越前啦，猜到過嚟阿 Shin 控離咗身。咁啊，俾對方打個反擊㗎咯喎，4個打3個，哥頓做個射門，哎唷，咁樣萬流尾袋喎，本身以為個波唔係好夠力㗎，咁啊滴下滴下就向住個尾袋度飛啊，
Happy Hour 咧領先翻去2-1啦。咁啊，錦盛足球都換人咯喎。咁啊，收起阿贊師傅啦。咁啊，温都入翻嚟啊！正正又係再一次逼到對方 build up 上嘅一啲失誤，咁而做到嘅反擊嚟嘅。呢個歐聰做個射門啦，之後就應該搏多個角球啊！省中 Happy Hour 嘅球員，咁啊再換人喎，咁啊換翻阿鐘入嚟啊，加強翻個防守，換走咗 Andrew 嘅。開地波埋到嚟，都係 Curry 出嚟封到，歐聰再射掛網，歐陽耀聰，咁啊好短時間之內咧就幫錦盛足球追成2-2喎，呢下真係好快。歐聰你打中堅得唔得？咁啊收起阿 Rocky 喎，呢個時候錦盛足球都換人，收起 Rocky 啊，換翻贊師傅入嚟，歐聰啊打下一屆打中堅啊。但啱啱成個嘅角球咧到入波咧都係佢自編自導自演咁滯嘅，角球佢搏翻嚟嘅，又係佢開。贊師傅呢下一篤咧，將個波篤咗出場出邊，好彩反彈彈翻入嚟嘅啫。如果咁啊一晚冇2個波。啱啱就係歐聰自編自導自演，角球啊佢開，個波反彈翻去佢腳下咧，之後就直接抽個掛網波。2-2啊！呢個時候 ，Curry 放翻上嚟，一放呢個波就已經去咗對方門將歪埋腳下。歐聰一路望最遠啊 ，chip 到過嚟，呢下接唔到㗎，因為始終阿温都殺到啊。贊師傅向邊線爆咯喎，嗱始終場細咧就唔係太多空間俾佢爆嘅。阿軒放翻上嚟 ，Marco。射翻後，阿鐘左腳可以起板省中人啊，省中咗 Yuki， 頭槌加多下就 Marco 亦都攞唔到啦。咁下半場節奏明顯快咗啲嘅，即係特別講緊係 Happy Hour 入到2-1嗰段咧，就再快啲添嘅。但可惜時間短啲，我入咗波之後一開翻波咧，已經俾對方一個角球就追翻平手。贊師傅想再猜㗎，同歐聰就有啲誤會啊！佢以為歐聰會再走埋上前，嗱歐聰係期望佢就比後少少。哥頓今日都幾稱職㗎，哥頓。等翻過嚟，呢阿鐘攞到 set 翻出嚟，哥頓再做個射門，咁啊將個波就射咗出場出邊啦。Happy Hour 嘅第2個入波，正正係嚟自佢㗎，一個反擊4打3嘅反擊嚟嘅。咁啊，如果你下半場先入嚟睇波咧，咁可能你會奇怪點解今日唔係阿信文去講波啊？因為信文就有要事在身，就揾咗小弟阿 Ivan 阿墳仔嚟頂佢嘅。咁如果你係信文嘅 fans 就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再抌到上嚟。你阿 Yuki 要咗個波先，唔使同阿 Marco 去冚啦。阿鐘過咗關㗎，過咗阿嘉銘，再分到過嚟，控到埋中間可以做射門嘅，分到過去右邊引前波後啊！阿温呢下分得靚嘅，嗱贊師傅呢下咧有少少走前咗，引前波後之下攞唔到個波。咁啊歐聰就好大聲就提啲隊友啦，前場咧就唔好失個波。呢波俾倒腳啊！記得 Curry 呢下線贏咗，但係最終咧都係俾對方門將啦。歪文沒收，上半場就 Baby John 打正選先嘅，下半場就換咗歪文入嚟守啊。阿温贏咗，呢下 set 唔翻俾佢㗎，再兜框，最後就 foul 咗阿温啊。球證認為阿温就撞人犯規。都係哥頓處理係咪咧？哥頓行開啦，留翻俾門將 Curry 去處理啊。Curry
再放翻上嚟 ，Yuki 就頂高咗個波嘅，唔算話好遠。阿軒控離咗身，詹師傅分到過嚟，阿軒分到過嚟，阿温，但係一控咧，阿軒已經到。詹師傅呢下通到坑佢，會對方成份飛到啊！又係哥頓喎，今日哥頓嘅表現真係幾唔錯，又入波。阿軒踩翻後抽，阿鐘回唔到最後㗎，阿 Marco 就真係 mark 死咗阿歐聰，再分到過嚟。阿温，歐聰終於可以掂下波啦！呢個時候，佢換咗 Rocky 之後，佢係打中堅，再放高波 ，Curry 接晒，再等到上嚟 ，Marco 攞唔到個波，攞得到的話1對1㗎啦。歐聰可以帶一段先㗎，呢個時候再分到過嚟，阿鐘做個傳中好貼門啊，慘啊！咁啊 ，Curry 一抱入埋啦，可以，但係一抌亦都失咗。佢又想抌俾 Happy Hour 嘅阿鐘，咁雙方都有球員嘅阿鐘㗎。Happy Hour 嘅8號有阿鐘，感性足球嘅97號又係阿鐘，雙方都挨自己嘅左邊踢嘅。歐聰可以做個射門啊，射高咗啊！所以見到 Curry 都鬧鬼啊，即刻，即係佢講咗就要其他隊友去埋遮一遮啊，歐聰。唔能夠俾歐聰咁容易起到腳㗎，咁到呢個時候 Happy Hour 都收起體力7 7 8 8嘅 Marco 啊，換翻 Andrew 入嚟嘅 Curry 長波放到上嚟，控完之後跣咗腳啊，慘啊呢下！再俾阿温，咁但係最慘啊，自己控唔順，想右腳踢個波嗰陣咧，左腳亦都唔小心揩到個波。Curry 如果就係計今日開龍門球，分分鐘都我諗30 40球都有。再開，歐聰都好快嗌定啦，基本上就個波未出界已經嗌定 keeper 可以執波啊！因為今日 Happy Hour 呢個嘅踢法咧係幾嘥佢哋嘅體力嘅，即係佢哋始終係撲嗰隊，好多時佢哋都好少腳下球嘅。咁雙方越嚟越多長波㗎啦喎。呢下再先 ，Curry 應該就俾對方踢中咗，踢中嗰隻右腳位啊！始終對方 Yuki， 對方想做個射門嘅時候咧，就踢中咗佢隻腳，犯規係 Kiko 嚟啊！Curry 再斬歐聰頂贏嘅，second波，嘉明。呢下就應該打中咗塊面啊！咁啊，球證就聽到就對方教練阿浩就講一講啊，就認為批爭要俾牌之後咧，就出示咗張黃牌啊！咁啊，嘉明就俾對方嘅97號啦，阿鐘打中咗，咁阿鐘都食咗張黃牌嘅。咁最緊要冇乜事啊 ！Andrew 去處理㗎個罰球，想做個射門，但係就力度唔算好多，打中封到之後呢個波向底線飛嘅，歐聰都有少少加力㗎，咁所以就球證亦都俾張黃牌歐聰。的而且確就係蓄意去拱嘅呢下，咁暫時比數係2比2喎。雙方賽前嘅排名都接近㗎，感性足球就排第10， Happy Hour 排第11。咁當然賽前就大家都係踢咗一場波啫，佢哋總共要踢14場嘅聯賽嘅。暫時榜首嘅球隊就係 FC3啊。呢個 Champions Free League 咧就已經嚟到第7個嘅比賽日啦。Happy Hour 嘅死球開翻禁區頂，阿 Nick 要控一控啊！始終個波比較彈咧，冇得第一時間做射門。如果開到地波俾佢咧，第一時間射可能結果會唔同啲嘅。
歪文斬翻上嚟，咁都係嘉明頂贏喎。阿 Nick 想再彈，但係都係俾阿中炒禍咗。呢亞温繼續，呸！都係向波㗎，想攞個身位要波，但係個波踢咗去出場啦又。射波咧就係 Kiko 啊。Curry 再斬歐衝就爆晒，咁但係 second 波咧都係 Happy Hour FC 搶贏啊！嘉明俾到過嚟 Andrew 呢下就雙方炒埋一碟，嘉明做個射門省中人嘅，再分到過嚟就 Allen 就大腳清啦。最終全場比賽結束啊 ！Happy Hour 同呢個感性足球咧踢成2-2平手㗎。咁就雙方就各得1分，你2粒，我2粒，你1分就我1分啦。咁啊，轉頭就會有另外一場嘅聯賽同大家睇㗎，就會有呢個